好痛！我想講我成個面胎咁咯。我覺得提大家嚟呢度着褲咯，個頭嘅話就唔使理佢。係咯，係咪？係 Kiki。我哋而家咧已經係凌晨1點到啦。我哋而家又喺呢個香港機場。我真係好耐冇見過個機場係空到咁樣，真係勁少人。我哋今次係搭 Jetstar 咧，就去東京嘅。Kiki 咧，佢已經精心策劃咗今次嘅旅行，跟住係我哋去東京完全未體會過嘅景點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因為咧，大家可能睇他人嘅話咧，去極都係嗰啲地方。咁但係我哋要去嘅地方咧，就要同其他人係唔同嘅。我希望做到啦。係咁就即係大家睇我哋嘅 channel 嘅時候咧，就會係覺得特別啲咯。咁大家即係睇嘅話咧，都可以即係比較新奇啲。哦，原來東京係有啲咁樣嘅地方，東京係有啲咁樣嘅嘢食。我哋而家喺成田機場啦，你搞掂晒所有嘢，要出去啦。準備翻酒店先。我哋頭先咧都幾好彩地咧，見到呢個咩啊？即係富士山啊！竟然有富士山啊！希望今次呢個旅途都係 keep 住都係好彩。2 hours later。喂 Kiki， 瞓咗好耐。我瞓咗好耐，瞓咗幾個鐘咋？我平時瞓10幾個鐘㗎。好，我哋到咗呢間酒店，我哋今日2點2就喺香港飛，咁然後就大約係7點半咧就到咗成田機場，咁之後咧我哋而家就到酒店 check 咗 Thank you so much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Kiki 係咩？隨意去飛。係喎。唔記得咗呢句。因為時間趕急嘅關係，之後就嗱嗱臨咧講係食我哋第一餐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一早已經 book 咗啦，咁所以我哋唔想遲到同埋唔想甩底，所以我哋就決定第一次喺呢個日本度搭 Uber。咁價錢咧其實就比起的士咧，我諗係貴3-4成，要行過去要29分鐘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咁趕時間之下咧，就叫 Uber 好啲。係啦，同埋因為我哋依間酒店咧，相對就唔係好近地鐵站，就令到佢個位置比較尷尬啲。我哋而家係食 lunch，然之後咧係食呢個嘅燒肉。第一餐就咁肥美啦，唔係第一餐就咁油膩啦，正啊！我而家10級肚餓咯 ，Kiki 幾多級肚餓？呢度好似行錯路喎，係嘛 ？Fuck， 唔啱啊！其實呢間叫聚聚苑咧，其實好多分店嘅，但係呢一間嘅風景咧係特別靚嘅，所以我哋就 book 咗。哇，好靚啊，真係！我而家隻眼好痛啊！我諗咧，我要帶超喺度食嘢。太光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太乾啦！我想講，你反晒光咯！我想講嘢，即係就算呢個唔係玻璃都好，都好殘啊！同埋背晒光咯！如果你影相嘅話，呢個景真係好震撼咯！完全大家都係咁喺度影相。而家開始食我哋嘅午餐啦！好肚餓真係。係。佢呢度食午餐嘅價錢咧，其實係比起去食 dinner 咧係抵好多。好多時候都係每位都係過1萬yen，咁但係呢度而家咧 lunch 食嘅話係2000幾yen嘅啫。咁加上呢一個靚景咧，我覺得係好值得食嘅。我想講咧，我除咗被依片靚景咧咁樣曬住之外啦，然之後呢個爐係勁熱咁對住我哋。係，我已經出汗啦。呢個嗌 lunch set 咧，其實佢除咗牛之外咧，佢仲有泡菜啦，仲有一啲配菜、沙律啦、湯啦同埋飯。咁所以你其實真係睇得出係非常之抵食嘅。我哋又琴晚食完琴晚個餐之後就冇食過嘢。係啊，真係唔掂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燒啦。我哋
哋兩個 total 咧就食咗5000嘅，即係呢個價係非常之值。同埋佢最重要就係呢一個景啊嘛，呢一個景已經係無價，太誇張。咁加上佢又有飯啦，又有嘢飲啦，之後又有 service。個景係佔咗好大嘅分數。咁當然咧，佢個嘢食咧都係即係中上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佢啲牛咧其實係比較重口味一啲嘅，係真係有啲韓牛嘅感覺嘅。因為其實呢個燒咧其實都明顯係好似韓燒咁樣嘅，因為佢有泡菜啦，又有啲韓式嗰啲醃製品。係啦，個感覺就好似韓燒咁，但係佢就係和牛韓燒，即係其實喺東京或者日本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會有少少韓式嘅味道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其實係都幾方便嘅，因為佢就喺地鐵站隔離就係㗎啦。嗰個站就叫初台站。係幾多？咁補充翻少少資料啦，我嗰個咧係限定嘅 lunch set 啦，咁 Kiki 嗰個咧就係普通嘅 lunch set 嚟嘅。係啦，咁咧其實佢兩款肉係好唔同嘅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 Kiki 嗰一款多啲，因為咧佢嗰款咧係比較腍一啲啦，同埋咧個油脂感再重啲嘅，即係衝擊啲嘅。就覺得係薄啲同嫩啲咯。限定嗰種咧其實係平啲啦，但係佢有幾款唔同嘅牛，有一啲牛咧就係比較硬啲嘅，有啲牛咧就係油脂係特別多，就係幾款唔同嘅部位咯。各有各喜好，但係我自己都係中意食個即係普通嗰個和牛 lunch set 咯。係，我推介 Kiki 嗰個。係啊，雖然貴少少，貴幾百嘢。係冇錯。就算我哋嚟咗好多次日本都好，嗰啲咩新宿涉谷啲出口都係整到亂晒。係啊，因為大裝修喎，完全認唔到係原本嗰條路。係啊，我迷失在涉谷街頭嚟嘅。香港咧而家係22、23度啦，但係啲人已經着晒厚褸啊，跟住我哋好似好單薄咁樣。其實唔係咯，其實真係我係唔係啊，其實真係單薄啊，要去買啲嘢先啊。呢條就你估個咩？亂晒啊，大佬！我哋咧要去嘅地方咧係今個月啊，係最近咧新起嘅Shibuya Sky，跟住咧就諗緊係邊一棟咧？邊一棟？之後我哋問人啦。問人啦。係。勁好笑，吹到頭髮都亂晒。原來咧嗰個Shibuya Sky咧其實就係喺個站嘅上面，跟住我哋兜咗成大個圈喺度玩，跟住之後我喺一個商場樓下咧見到一個好 nice 嘅年青人，然之後就問佢，我係唔會放棄年青人。因為咧呢度啱啱開啊，咁所以11月咧要入嚟睇咧就一定要提早預約，如果唔係咧就入唔到，冇得即時買飛啊。咁雖然我哋已經 book 咗啦，但係我上個目測呢度都有成100人咯，個 session 好多日本人。新時限，好核突啊講呢啲嘢。好，但我諗應該係凍到黐孖筋。頭先我哋下邊已經超級大風，同埋我想講而家真係好多雲咯。我哋明明今朝唔係咁喎。我諗住睇一個好靚嘅日落咁咯。即係我套咗入去之後咧，我扭極咧都扭唔翻出嚟啊！雖然我哋而家喺度打緊蛇餅啦，但係咧其實係好快嘅條隊。係啊。然後我哋見到一個最重要嘅位置，就係影嗰個超級出名嘅涉谷街十字路口。識咧就可以由頂影到我底咯。高炒。係啊，高炒，黐線啊乜？乳癌啊！乳癌患者。我而家用咗新嘅嘢，唔知收音點樣咧？毛毛。係啊，就係呢嚿嘢。ありがとう。はい、大丈夫。ありがとう。包 lift 啊！我哋包咗個 lift 喎。哇！上面。會點㗎，Kiki？哇！上面點解咁嘅40幾樓？我哋而家去緊45樓。哇！哇，係樓上。哇！呢個都，我而家上嚟45樓啦！哇！呢度完全係咧一個好光學藝術嘅概念啊！係。即係我哋準備搭呢條電梯，好緊張啊！佢呢個嘅概念好似係話由黑暗通往光明嘅。哦。好啊！影瘦啲啊，唔該。
係好。咁我哋而家就立咗呢個 locker 嘅區域，係俾大家咧擺低啲唔可以拎嘅嘢咯。咁即係其實我而家攞住嘅腳架咧都係唔可以拎嘅，同埋都有幾多特別嘅嘢會俾嘢拎嘅。原來我哋而家呢一部相機咧都唔得啦，咁即係淨係我得翻呢部 Osmo Action 可以拎上去咯。哇！好唱呢部機咋？好啦，快啲啦，我哋要。大家好，我係日本報道員阿 Ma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 Shibuya Sky 啦。咁富士山啊，係喎，係喎。我哋做慣啫。喂，仆街！我哋幫我啦，你做咩事？好難講，我想講我成個面胎咁咯。我覺得提大家嚟呢度着褲咯，個頭嘅話就唔使理佢。第一個嘅影相位啦，咁就係佢呢個玻璃嘅熒幕。基本上係睇晒成個東京市嘅景象。我哋特登咧4點幾嚟咧，就係希望可以望到呢個黃昏。其實我哋而家呢個位置睇到富士山，其實都係幾好彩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富士山嘅距離其實都幾遠下㗎。原來東京真係睇到富士山咯，我想講。係啊。咁我哋今日睇咗2次富士山嘅 Kiki。雖然我已經唔算瘦㗎啦，但係我覺得喺度咧啲風大到咧係好似個人會吹落去咁樣咯。哇！真係好凍啊！雪糕呢？雪糕。雪糕，一般，number one。本咧腳底下咧應該就係個十字路口啦，咁然之後越嚟高，越嚟高，越嚟高，就見晒成個東京市啊，甚至係富士山都見得到啊！今日非常之幸運，呢度高做嘅啲人要着羽絨，真係好 X 凍，係同埋着褲係。咁咧其實咧而家叫大家咧都亂晒啊，唔知影邊一邊好，我哋都係。所以我哋決定咗睇咗個日落先，我冇諗住好靚咁登場噶嘛，點解係咁樣對我？其實我哋上咗一層咧，影個富士山係仲清晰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嘅玻璃咧係矮好多㗎，係矮過一個人嘅。你可以見到係你唔會隔住一塊玻璃咁樣影咯。同埋你可以見到呢度咧就係Shibuya 109啊，涉谷109啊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你可以見到呢度係超級清。係超級靚，呢度就係另外一個招牌嘅位置，就可以瞓喺度曬太陽。但係今日咧就冇太陽，同埋其實而家已經黃昏啦嘛。係啊，睇下阿 May 去咗邊先。阿 May 睇下阿 May 呢條癲婆，其實係唯一係頭先嗰個角落個位咧，個玻璃係特別矮嘅啫。你其他咧你見到都係高過人，我諗大約3米高啦。但係呢度嘅話咧，我諗係大約1.4米高度。阿 May 等下叫阿 May 過去度下睇下係咪1.4米先。點啊，阿 May？因為呢度咧，你係可以唔使180度，唔使270度，係360度嘅東京鬧市景觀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富士山，咁咧我嘅後面咧就係涉谷街口，之後呢邊咧左邊就係 Sky Tree，再過少少就係東京鐵塔啦。喺高空度同呢啲建築物咧係平排。全部建築物咧好似蟻咁細咯，我想講。呢一個 Shibuya Sky 真係好靚，天白已經睇晒咁多嘢，仲要係有日落同埋呢一個嘅晚空。我希望大家唔好俾我條豬腿，然之後要去洗眼，跟住就好慘啊！有冇人明我幾慘啊？我想講，我知啊，有橋啊，今次綁住佢。唔可以喺個文明之國嗰度，文明呢個街度講粗口。你綁住咗啦？綁你條命啊！咁超嘅，原來有凳坐，凳可以望住個 Sky Tree，同埋望住個東京鐵塔。我真係唔知我呢部相機影唔影到，因為其實真係有啲遠，同埋我好歪。果然係1.4米呢個玻璃，你高過佢嘅。我哋而家就排隊等緊呢個打卡位。你而家可以見到佢呢條排隊打卡位咧係幾咁長嘅。有一啲特別嘅嘢，就係冇啦啦幻彩詠香江。呢個唔講咧，以為有 UFO 降落。我哋啱啱已經影完，喺個角落頭影完，我哋費事嘅阻住佢咁耐，我哋影咗幾張啦，唔係好多。好靚，真係影多。
我哋好黑啊而家，因為我哋由4點鐘影到去夜晚，黑到爆炸。其實應該夜晚嘅意思都係5:07啊。係，所以大家咧記得嚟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其實可以睇下呢個日落嘅時間。咁你喺日落嘅前1個鐘頭嚟咧，咁你就可以睇晒日頭啦、日落啦同埋夜景嘅，咁就會比較特別啲咯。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同埋係好抵睇咯，咁樣。同埋呢度啲夜景其實係好靚嘅，完全係好似頭先阿 May 講係360度嘅東京嘅夜景。我哋而家就翻到新宿啦，咁就食一間咧，即係好多人都推薦過嘅一間餐廳，過嘅就係一間食牛脷，就叫利九。我而家嚟咗新宿東出口嘅一間商場 ，food court 咧入邊就有一間咧就都幾出名嘅牛脷店，係啦。咁呢間牛脷店咧係連鎖嘅，不過咧佢就係專門咧應該係食仙台嘅牛脷。咁而間嘢而家食飯時間咧7點半咧，其實都超級多人嘅。雖然好似好多人有少少逼咁樣，但係好好啦。然之後就我2個人就坐咗一個4人位嘅台。佢嘅小菜啱啱到咗，咁咧呢個就應該係啲牛舌滷製嘅嘢食，即係佢係凍嘅，但係佢好野味咯，同埋好開胃咯。其實真係好食，同埋好咬口啊！有一食再食嘅衝動，係咁食。好彈啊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嘢就係佢有啲鹹嘅，但係食落去咧，佢種牛脷嘅彈性咧出晒嚟，好正。我覺得呢個牛脷其實真係值得食嘅。第一，佢啲牛脷啦係好彈牙啦，其實啲份量又足啦，同埋牛又夠厚身啊。就我咧好中意食呢啲咁爽口嘅牛脷啊，即係我爽口得嚟咧，又中意佢嗰種重口味。每樣4嚿啦，味噌味同埋鹽味4嚿，我已經超飽。我想講 Kiki 係食咗咧每樣6嚿啦。即係 total 12嚿，我相信佢成肚都係你。咁至於咧，譬如你問我味噌好食啲定鹽味好食啲咧，我個人咧其實偏好咧就係鹽味嘅。鹽味咧嗰個感覺好似重口味少少啦，同埋咧就令到個牛脷更加之香咯。我自己都係中意食鹽味多啲，因為鹽味咧帶到啲牛脷嘅味道出嚟，多過味噌冚晒牛脷嘅味道。如果中意食牛脷朋友咧，就覺得即係可以一試嘅呢一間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呢度咧就係我嘅新屋企，係咪好靚咧？你要想啊！大家有睇嘅話都知道，我哋4國咧嗰度咧就發生咗一啲好唔愉快嘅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喺東京咧就住一間比較好啲嘅酒店啦。但係其實實際上呢個其實係應該叫做 service apartment。咁咧點解咁樣叫咧？大家都知道東京嗰啲房係勁細㗎嘛，即係可以喺呢個 service apartment 甚至自己煮嘢食都可以嘅。咁其實係好多酒店都唔會做到呢樣嘢嘅。咁呢個就爐頭啦，佢2個爐頭，一個大啲，一個細啲。咁呢度咧，佢就有好多啲餐具啊、飲品啊、杯啊，都會有齊晒喺度㗎啦。咁微波爐啦、雪櫃，呢個垃圾桶嚟嘅，刀啊、焗爐啊，其實乜嘢都有啦，真係。你可以見到佢入邊係幾多嘢，連打蛋器都有，輕油有乜嘢都有。呢度就係大致上係叫做廚房啦。呢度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洗手間。你可以睇到。呢個洗手間咧已經係好大㗎啦，即係甚至乎可能比其他東京嘅酒店更加大啲。入洗衣機就喺度啦，咁另外咧佢仲會有2包旅行裝洗衣液，所以咧就同個浴缸係分開。其實佢都有一個空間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即係你咁樣屙屎咧係 OK 嘅。佢嗰個廁板咧就亂嘅，係啊，個浴室咧就係我最中意嘅嘢啦。點解咧？大家入嚟睇，你感覺到幾舒服啊！係一個完全係一個屋企嘅感覺，完全好似係一個日本人屋企嘅感覺。咁啊坐喺度沖身。沖完身之後咧，就入去浸浴。哇！你諗下，如果你每一日去完旅行嘅時候，你都咁樣做，係幾咁舒服？咁但係最重要嘅嘢係乜嘢啊？呢度會有個 system 咧，我叫做浴室 system 啦。咁佢就可以校溫度啦，校咩時間會落熱水啦。咁你其實你已經感覺到呢樣嘢係好爽。簡單嚟講，你平時係9點鐘先翻酒店嘅話咧，你咪 set 9點鐘佢將你泵好晒啲水入去咯。咁你一翻嚟就已經可以即刻沖落去浸浴，係咪好正先？我真係覺得好正。啲嘢真係1分錢1分貨。開一開，呢度有個櫃嘅，有吸塵機，有個 locker，拖衫板，2件浴袍，仲有熨斗、拖鞋。哇，正到爆！呢度有少少巢巢地啊，因為我頭先瞓咗，唔小心太舒服啦呢張床。
佢個彈性咧，同埋佢嗰啲枕頭咧係極度舒適。水爐就一定有㗎啦。我頭先望過，其實好乾淨。除咗有呢個熱水壺之外咧，佢仲有個 Nespresso 多2粒嘅嗰啲 cube 俾你，咁你就自己如果想飲咖啡就沖。即係同埋你可以睇到呢度嘅裝修咧係好家庭式嘅，即係你係會見到係木色啊、灰色同白色係主色嘅。即係咧一翻到嚟咧就好似真係翻咗自己嘅屋企嘅感覺咁樣。就呢啲就係 Surface Apartment 俾到你嘅嘢咯。咁同埋你會見到呢度係有一部極大嘅電視，咁你係見到係一部 Sony 嘅電視，幾正。即係有張 sofa 啦，有張圓台啦，有張凳。咁另外咧，佢仲有個露台俾你可以出去喎。最期待嘅一刻，雖然我頭先已經瞓咗，但我都要再跳多次。1、2、3，好舒服啊！瞓咗30分鐘啫，淨係凌晨機波好辛苦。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響埋個鐘仔搶先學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下集再見啦！早唞啦〜